咁嚟到 Book Two Chapter Seven 咧嘅第40題啦，咁呢個話俾你知咧，就我哋用以下嘅實用品啦，要去估算翻咧嗰個氣槍子彈咧個發射速率嘅噃。咁有啲咩嘅東西俾咗你咧？咁就係俾咗一條光嘅軌道啦，一架車啦，咁啊然之後咧一啲嘅運動傳感器啦，個 motion sensor。咁我其實呢啲位咧你都要知道㗎啦。咁啊究竟咧有啲咩用？咁佢都話俾你知啦，量度速率嘅，攞嚟量度速率嘅。OK，好啦，咁啊然之後啦。再落啦，泥膠、氣槍、子彈呢啲路，好啦，佢俾晒你㗎啦。好啦，咁佢今次就俾埋幅圖你，話埋俾你知究竟我點樣去 set up 啦。所以呢個情況下，我連 set up 都唔想同人哋講，即係話我唔需要自己同人哋話俾人知，我將條路軌擺喺邊，將架車擺邊，將啲子彈擺邊，諸如此類嘅嘢一律唔使講㗎啦，因為佢已經同你講好咗。氣槍裝咗子彈，泥膠黐喺架車上面，架車放喺路軌上面，motion sensor 已經擺好咗，已經駁埋落電腦度啦。咁所以其實你需要做嘅係啲乜嘢？你需要做嘅只係描述實驗步驟，即係話究竟你需要做啲乜嘢啦，同埋要寫低每個你要量度嘅單位嘅物理量，同埋點樣揾到佢嘅方程。我咁好簡單嘅啫，其實呢條問題。好啦，咁首先啦，我哋都知道啦，要量度翻佢個 V 嘅話，咁由於今次我哋玩碰撞㗎啦，咁所以一定係玩緊個 M1U1 加 M2U2 等於 M1V1 加 M2V2。咁所以我要量度啲乜嘢啊？我要量度嘅其實分別就係個 M1、M2 同埋咧我哋嘅小車最後嗰個速度啦，嗰個速度。OK，好啦，咁 M1同埋 M2呢兩個咁分別可以點樣去量度啊？咁我哋咪話俾人知咯。首先第一件事啦，我要量度嘅物理量係乜嘢啊？我要去 measure 嘅物理量分別就係子彈嘅 mass， 係子彈嘅質量，係個 bullet 嘅 mass。咁啊，我哋會叫呢個做譬如細 m 啦，因為佢個 mass 係細啲噶嘛。好啦，第二個要量度嘅係乜嘢啊？就係泥膠加埋架車嘅質量。就係咧，我哋嘅嗰個 plasticine with trolley 啊。咁今次個就會量度為 M 啦，量度為大街 M 啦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啦，首先量度咗呢兩嚿嘢嘅 mass 先啦。咁然之後啦，我哋呢個係我第一步。咁第二步要做啲乜嘢啊？第二步我就要將呢粒子彈射向嗰個泥膠，我要將粒子彈射向泥膠，將個子彈就射呢個泥膠，將個 bullet 啫，就係 shoot the bullet。就 to 個 plasticine。咁點解要射去個 plasticine 上面呢？就係因為我希望佢係變成一個 complete inelastic collision。我希望粒子彈就係鑲入去，即係黐實咗，同個泥膠黐實咗，令到兩嚿有個 V 係相同嘅。咁所以啦，第三步要做啲乜嘢啊？我就係要去量度，我哋要去量度 measure 或者 read 啦，去量度呢一個嘅小車嘅速率。略位咁講，再清楚啲，量度我哋子彈就係射中泥膠之後，個小車嘅速率，就係 read 咧嗰個 trolley 嘅 speed after 個 bullet shoot 我哋嘅嗰粒 plasticine。OK，就係咁樣嘅啫。好啦，咁呢個我哋要量度做乜嘢啊？量度佢做 V 啦，咁啊將佢就係 set as V 啦。咁於是乎最後我就可以得出一條咁嘅公式啦，就係最後我嘅公式就會係我哋嘅 M1 即係細 m，U1 係幾多啊？U1 就係我哋嘅 U 啦，即係粒子彈嘅 U 啦，加翻 M2 即係大 M，咁樣開始呢架車係唔喐嘅，所以係0，就會等於翻 M 加 M 乘以 V，咁所以個 U 等於乜嘢啊？就係 M 加 M 呢兩嚿嘅乘以 V over 翻個細 m，呢個就係我條公式啦。好啦，
咁我哋有個嘅 precaution，有個預防措施係啲乜嘢，令到可以有個更加精準嘅結果啊？咁啊幾樣嘢啦，好簡單嘅啫。咁啊譬如啦，最簡單係乜嘢咧？最簡單就係你嗰條嘅路軌一定要係水平嘅啦，一定要係 horizontal 嘅啦，你唔可以有一個特定嘅角度啦，譬如你唔可以斜向上，唔可以斜向下啦。如果唔係就 external force 啦。好啦，第二樣嘢啦，或者係乜嘢咧？或者係你嘅 bullet 就係呢粒子彈咧，就一定咧要係近，一定要係 fire close to 個 plastic scene 嘅。因為咧，我哋咧要記住，呢個世界始終都有空氣阻力㗎。咁如果你係勁遠咁樣射埋去嘅話咧，其實個空氣阻力咧就會好大嘅。咁但係如果我哋夠近嘅話，即係譬如我嗰支槍我喺呢度開嘅，係勁近貼住你開嘅，咁嘅話咧，相對之下咧，我哋嗰個空氣阻力就冇咁大。咁所以咧就會令到咧我哋嗰個嘅結論咧係變得更加準確㗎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成個實驗咧點樣去做。咁記住啦，就係寫清楚我哋要量度啲乜嘢，同埋每一樣嘢我哋剔咗去做乜嘢嘅 variables。